係啊。唔係有一個爐灶喎，佢兩邊係咁噶啦，兩邊有爐灶，即係以前鄉下起屋咧，兩邊都係呢度係廚房，入邊係房，呢度係大廳咁樣噶嘛。哦，有兩個爐灶啊，兩邊噶嘛。喺嗰度有一個門喎。係啊。睇有冇木啊個頂啊？睇住啊，你哋。嗰啲木啊，小心啲霉啊，啲蟻啊蛀啊。係啊，朝早我錄緊影啊，呢個做我記得就係。呢個後門。聽都有排搞啊！呢個照一照呢個方我影啊，而家錄影啊。上面嗰嚿係啲西嚟嘅，根本上唔到去啊！應該係啲地磚度。喂？點解？你咪踩大都冇？中咪中花生啊，中嘅。哇！呢啲碗係嗰陣時㗎，應該。係啊，呢度我記得啊，洗沖涼我記得洗嘢。洗嘢啊，倒水㗎咯。啊，咁個廁所係邊啊？唔喺廁所啊，嗰陣時。喺出邊公廁。唔係，一係公廁，一係以前啲人好香咧，即係興嗰啲攞個嗰啲壺啊。開咗倒出去。啊！呢個係天井嚟噶嘛，落雨喺呢度落嚟噶嘛。跟住喺呢度似以前屋企洗菜洗咩，呢度倒水噶嘛，沖涼。哇！呢啲眼影都好。有啲價值㗎，你唔好話。有啲歷史價值嘅，幾隻都有啊！真係呢度照唔照到？再照一照呢個門咧。有啲筍啊！睇下去邊先？唔係喎，要有鎖嘅喎。攞開呢條嘢，唔係可能有啲嘢跌出嚟㗎。係先鎖住㗎。嗰個係出邊有個鎖係有個膽㗎，要嚟嘅。呢度有3支木嘅，以前都冇啦。有窗。有啊，有地主啊！睇先，成照一照。係啊，唔係砧板，以前人哋呢度係攞嚟洗面花盆嘅。呢張花嘅喎，啲字粒色。照多次。呢啲碗仔都包晒。喂，阿媽，呢度咪有個咩啊？寫住李字啊，李家啊。你捽得咗啊嘛？捽佢。有蝙蝠啊！飛㗎！哇！飛出嚟啦！爭啲掂到啊！小蝙蝠嚟㗎。係啊，都係細嘅。做乜都睇唔到。等一陣，你咁勇，撞過呢度嘅。咁樣啊嘛。哇！兩隻見係咪兩隻？我見到一隻嚟㗎。個影嚟喎。係啊。喂！一照佢就喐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好。有啲咩啊？有啲蝙蝠啊！喺裏邊啊！呢個好似有陣噏味喎，比頭先嗰間。係啊。係
係啊，冇通風啊嘛。呢度有水啊嘛，呢度咧濕啊呢間屋。有水先有蝙蝠，嗱咧有樹生出嚟添。呢個係咪廁所嚟嘅？呢個灶嚟㗎係嘛？呢嚿喎，嗱，見到啊，落咗嚟啦，有個廁所。喺地下啦，哇，出嚟啦，啊個門框都甩落兩嚿。成個特工啊！你影。拍一拍片啲。我踢開咗個門啊，個膠袋唔見咗啊！嗯？咩話？嗯，咩唔見咗啊？呢度門咧應該係向後拉嘅。哦，係喎。睇下先。喂，等一陣，爛晒㗎喎。開住啦，全開。少都冇頂，可能唔穩㗎，唔好突住佢開。我影啫嘛。影㗎。冇行出去啊！有風飛人咗喎呢個。係啊。唔好行出去咁遠㗎，坡頂唔穩陣。呢度望到隻蝙蝠啊！即係睇房嗰隻蝙蝠。係啊，呢個頂冇風啊！出嚟啊你！